你再講一次。如果你身邊有人對你做咗啲小動作，做咗咩，講咗咩，你係唔知嘅，你就可以將呢面旗請翻屋企。佢呢個寓意真係特別之好啊！你就擺喺屋企嘅客廳入邊，擺喺高位嘅地方，擺喺雪櫃頂、空調頂或者高處嘅櫃頂都得嘅。揸車嘅朋友就擺喺車入邊，開公司嘅就擺公司嘅前台，擺喺辦公台入邊、辦公室入邊都得嘅。佢呢個採用正統嘅中國紅啊，而且入邊咧都係呢個左右分開個旗啊，係呢種兩面旗咧，代表着左右逢源，旗開得勝。下邊帶個五角星嘅圖案啊，用呢個金色嘅小麥托住。呢啲都係有特殊意義嘅，識嘢嘅人都明白噶啦。下邊就係呢種水晶嘅玻璃台啊，我哋將呢個擺喺屋企啊，佢咩高都高唔過佢嘅。世界上最高嘅山都冇佢咁高啊！你擺喺屋企，佢就係靠山，係底氣，係大樹底下好遮陰。咁如果你覺得好多年都唔係幾順攤嘅，做咩都唔係幾正當嘅話，就將呢個擺喺屋企啦。你擺上一段時間之後，你自己感受下，你就會翻嚟多謝佢噶啦。